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施師傅啦嚇，嗱又同大家分享啦嚇，新嘅一年又準備嚟噶咯喎，丙午流年嚇，我哋係好驚嘅赤馬紅羊啦嚇，點樣去將自己去提升呢嚇？好多時我哋喺而家嘅時候，年28呢，我哋會大掃除屋企㗎，係咪？清洗屋企乾淨晒啦啊！咁啊，起碼我哋屋企咧準備好個地下乾淨啦，我哋嘅廁所同埋我哋嘅廚房都要做好呢幾個嘅清潔。咁咧，你嚟緊嘅一年咧都會通順一啲嘅喎，係咪？我哋而家教你喺呢度咧，就用啲最簡單而最快見效嘅。如果你覺得早2年你個運氣啊、身體啊、甚至乎做嘢好多小人阻住你啊，都唔太順咧，你就馬上用我呢個方法。咁就可以幫到大家。希望咧聽到我呢條片嘅客戶咧，個個都要做呢個步驟先，個個都一定要做呢個步驟先。包括我自己一定做啦。我就決定咧喺年29朝頭早上7點至9點嗰個時間做嘅。點解用7點至9點個時間咧？因為7點至9點咧就係我哋嘅陽氣最充足嘅時間。我哋咧屋企入邊咧就準備一個新嘅碗啦，係瓷器嘅碗，唔好用玻璃、銅器、塑膠、其他嘅物料都唔可以，只可以用瓷器嘅碗嚇。準備一包天然嘅海鹽，咁咧就倒落去，倒2/3到啦嚇，就擺喺屋企嘅玄關位嗰度。擺喺屋企嘅玄關位咧，咁咧就係咩係玄關位咧？玄關位就係我哋企喺門口。企喺門口嗰個位置，大家都會喺度停留嘅嗰個位置就叫做玄關位。有啲人咧就誤解咗，喂，一個屏風嗰個屏風咧就係以為玄關。我屋企冇玄關喎，咁其實唔係，就係我哋入門口嗰陣時，企喺度定一定嗰個位，就係叫做玄關啦。嗰附近就得㗎啦，唔使一定擺你企喺個位㗎嚇。最好就擺高少少，有時候多數都有鞋櫃㗎啦，係咪？門口多數都會整近一個鞋櫃咁，你就擺喺個鞋櫃上邊，好唔好啊？擺喺鞋櫃上邊，7點至9點，年29早上擺咗落去先。咁咧，你開始咧嗰個運勢小人工作都會順暢啲嘅。最重要一樣嘢，我哋擺之前咧就係話俾自己聽，我哋擺咗呢啲風水，對自己咧一定要有。咁即係話如果我擺咗之後，咁我就開始今年我哋有計劃，我要揾幾多錢？我今年咧要揾幾多錢？咁你有個目標同埋有個衝勁先得㗎嘛。你擺咗落去就靠嗰件死物可以幫你自己人日日瞓喺度，咁就幫助真係唔大㗎。你真係幫助唔大，到時話師傅點解冇效嘅？咁你日日坐喺屋企，日日都唔去用心諗下點樣去做點樣去好啲？因為咧，如果你有呢個衝勁去做咧，呢啲風水咧一路幫你洗咗屋企唔好嘅氣場，咁咧增加你自己嘅能力條件，咁你嘅效力會好啲嘅，效果亦都會好啲嘅，好唔好啊？咁同埋呢啲鹽入邊咧，如果擺到咁上下，佢會出水嘅喎，佢會可能黐埋一嚿，可能有變黑或者變綠嘅。咁如果啲鹽變咗顏色，冇咁清爽嘅咧，就要換咯喎，就咁倒翻入去就唔使再擇日去擺㗎啦，就咁倒咗佢，再加翻啲鹽落去得㗎。當然啦，要洗個碗佢啦，污糟㗎嘛，洗個碗抹翻乾佢。如果未有水咧，一樣啲鹽咧都會係好快會變質嘅，係嘛？咁咧做好呢個動作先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就係教你喺個玄關位擺放鹽咧，個效果同埋嗰個力量就會好啲啦。慢慢咧過埋呢個年入邊咧，你會覺得慢慢順暢一啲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。我哋嘅廚房位點解要擺咧？因為廚房係主健康同埋財富嘅。咁咪擺喺邊咧？又係喺年29嘅早上7點至9點啦，一齊擺㗎啦。咁你買多一個碗鹽啦，都係用天然嘅鹽。不過咧要加多一粒蒜頭，成粒蒜頭計嘅就唔好揀啲出芽咗㗎啦，出芽咗我哋就唔擺嘅甚至乎擺到佢出芽，或者啲鹽變黑出水，我哋都要全部換晒嘅，記得全部要換晒，係等佢乾爽完整嘅蒜頭啦，同埋鹽啦先有效果嘅。就擺喺邊個位置咧？就擺喺我哋嘅爐灶，我哋嘅爐灶嘅左手邊。你個爐灶喺你面對嘅，我哋面對個爐灶，我哋煮飯就望住個爐灶嘅，係咪？喺我哋嘅左手邊，唔係個爐灶嘅左手邊，係我哋面對爐灶嘅左手邊
記得啦，我哋叫左手邊就叫做青龍位，擺咗落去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對我哋嘅健康同財運都好噶啦，係咪啊？咁365日都會順利吉利㗎啦，係咪？想改變你嘅人際關係，想改變你嘅財運，亦都想改變嘅身體，呢兩個驗咧，你一定要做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有效果，擺咗之後效果好，話俾我聽，分享翻俾我，我就將你嘅嘢又分享俾大家，好唔好啊？多謝晒，拜拜。